河馬喺度做咩啊？河馬？啲人嚟騷擾我啊！係啊，咁點啊？河馬開做咩啫？你喺度？我哋 fans 嚟嘅喎。嚟騷擾。係啊，喺度啊，喺度。你做乜上我鏡㗎你？因為你邊度嚟㗎？冇恐嚇你啊！你 fans 喎。大聲喺度恐嚇我，嚇親我啊！你阿媽幾時翻個西度嘅？好嘛，冇嘢啊，去到咁遠嘅你哋，好危險啊！呢度知唔知你哋？咁危險嘅你哋喺度，冇想點啊？睇你播啫嘛，我睇你播啊！屌，睇你播幾啦開心啊！不過影低佢哋兩個先啦。哇，咁鬼鼠啊！啲地方咁都嚟得到嘅，好有衛星導航啫我。喂，河馬你好啊，河馬，我係忠實影等啊喂。報啦，報嚟！喂，好中意差館嚟啊！邊間差館中意？而家報啦嘛，嗱攞飛，我最中意差館。我去差館，報啦，係啦，嚟啦，報。報啦，佢有差人嚟。報啦，屌你啊！閪講咩嘢喺度？報啦，而家我企喺度俾你報啊！唔報啊？碌閪咁啊？病到咁撚遠嘅？我都行下啫喎。啊，咁都見到河馬仔咁得意嘅哇！係 fans 啊，大佬。好啊！報啦，而家你報啦，報。我行街見到你打下招呼，嚟一報，一齊報價。我哋行街唔得，睇住你報，報先。我哋行街。報啊！而家報我唔好走，報。我哋邊間差館得？